快啲啦！唉，天口咁熱都唔知叫我出嚟做咩？唉，出嚟玩陶瓷，整出嚟有咩用？真係有劈禮。你有所不知啦，陶瓷啊，其實除咗藝術品之外咧，其實仲好實用添㗎。而且好耐以前咧，已經對世界造成好深遠嘅影響㗎啦，仲令到唔少人成為咗中國陶瓷嘅愛好者添啊！行啦，講咁多。嗱，呢度咧就我哋今日整陶瓷嘅 studio 啦。呢個咧就係今日教你整陶瓷嘅老師 Kathy 啦。我哋第一個步驟咧就係猜咗泥件先，因為喺整所有嘅陶瓷作品之前咧，最緊要係準備好嚿泥。咁我哋首先咧可以用一個即係心形嘅手咁包住嚿泥啦，然後用手腕嘅呢個位置壓落去，咁咧佢應該會變咗一個咁樣有嘅形狀嘅樣。用手指呢個位帶翻嚟，之後再咁樣整實翻落去，係瘋狂重複呢個步驟，跟住咧。久而久之咧，你就會得到一個好似牛角咁嘅形狀嘅。咁呢個步驟咧，其實係將所有泥嘅入邊嘅氣泡啦逼出嚟。咁你到時你拉杯嘅時候咧，中間係唔會有氣泡，咁你去燒作品嘅時候咧就唔會爆炸啦。有冇話猜到啲咩硬度啊，或者係濕度啊咁樣就停咧？有冇咩標準咧？最好咧，我覺得係猜到好似隻手咧呢個位嘅腍度就差唔多。即係好似牛扒咁樣。係啦，就唔好太腍咯，因為一陣你拉杯嘅時候咧會加好多水分落去。咁如果你太腍身嘅時候咧，咁呢個件就會太腍，就會跌落嚟。我哋今日抄咁耐呢嚿嘢啦，咁呢啲同平時嘅紙黏土啊有咩分別咧？有咩特點咧？其實呢個陶泥咧，我哋而家手上呢一隻係白泥啦。咁白泥燒咗出嚟，顧名思義，佢個杯件咧就係白色嘅。咁而且白泥嘅失敗率就比較低嘅，即係例如 porcelain 即係一啲瓷泥嗰啲咧，佢哋比較腍身，同埋佢哋喺燒製過程，因為佢哋會嗰個縮得好勁，即係佢變化會好大。咁白泥相對上係比較穩定嘅泥嚟嘅，咁就會失敗率比較低，就比較適合初學者用。啱咪啊！咁於是我哋而家咧搓完泥下一步點樣做？我哋下一步咧，首先就調校咗張凳同部機嘅高度先。最好咧就係張凳咧同部機平衡啦，然後雙腳可以夾實部機嘅。嗱，因為我哋一陣咧要靠我哋雙腿同埋條腰咧去用嚟將嚿件拉上嚟。咁所以隻腳要夾實部機啦。係。咁咧而家隻腳咧，你嘅右腳應該會喺個腳踏上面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用隻手慢慢熟習下嗰個輪盤嘅速度先。嗱，可唔可以慢慢漸變由咁樣超慢定住唔喐嘅，去到慢慢快啲，再快啲，再快啲，隻腳控制到先。咁熟習完啦嘛？你哋習慣未 ？OK 嘛？咁咪搭嚿泥上去咯喎，搭喺正中間。使唔使濕咗先時間？唔使，直接搭喺正中間。係啦。盡量喺中間，之後咧就攞個海綿揸先，唔好要太多水，少少得㗎啦，落少少水上去 ，OK 未？係啦，跟住就 keep 住轉個好細嘅速 ，OK 嘛？可以咧就雙手用呢兩邊同埋呢一個位用力將佢向中間壓落去。如果用咗力咧，其實基本上佢會 center 去到中間嘅。用呢個位咁樣慢慢向入收，慢慢好啦，溫柔嘅。呢度。係啦，呢個位呢兩條鏈咁樣向入收咧，咁佢就會收翻入嚟㗎啦。你會見佢會升高嘅，你有冇 lift 上去？淨係集中呢個位咁樣慢慢去上面，咁樣包住佢上嚟。你喺呢個位斬落去啊，下啲斬落去，係啦。個速度可以快少少嘅，包住佢，係啦。如果你覺得好棘咁樣，咁你落翻多少少水分，即係又冇話唰咁樣落雨咁樣，就少少濕下手，然後咁樣上嚟咧，佢就會好滑身嘅啦，成件事。好，大家會變咗成條柱咁啊！隻手變咗好似蝴蝶咁樣啦，推住佢嘅，呢個位要掂實嘅，然後慢慢由個頭慢慢撳翻佢落去啦。咁咧，佢
就慢慢落翻去啦。哦。其實呢個步驟咧，除咗係即係令到嚿泥 centre 啦，即係出嚟個杯件可以靚之外咧，亦都係即係將少少水分練落去嚿泥度咯。咁佢就可以令到佢淋身啲，係拉就會好拉啲。咁係其實不過重複呢個動作咧，咁樣推上嚟，拉落去，再推上嚟，再拉落去咁樣咧。OK 未？大家如果可以努力咁樣咧，整到呢個形狀就好啦。咁樣咯，都可以製作下啲小工具幫助你哋。喺中間咁樣撳落去啦，咁撳到一個位置你覺得適合啦，即係你覺得你預留你杯腳或者係碗腳嗰個位置 OK 啦，咁就可以將兩隻手指開始向外伸，但係咧同時間呢個要咁樣攞住嘅喎，要咁樣上嚟，咁你嗰轉身嘅時候又濕少少嘅手啦，又係咁樣攞住一個位得㗎啦。唔好太快速啦，因為太快速嘅話咧，會好易將成嚿件拋出去，咁就會變咗碟咯。咁就一開始好厚噶嘛，咁你慢慢就將佢由個底個位慢慢掠上嚟，咁佢就會慢慢變成，慢慢越嚟越薄噶啦。咁就變到你最理想嘅薄度咧，咁你就可以停啦。好，可以加油開杯。好。咁過程中咧，你哋可以用唔同嘅工具嘅，即係例如有個膠刮啦，就係、如果你想刮靚啲，咁你可以咁樣刮，咁佢表面咧就會好滑身嘅。咁或者咧你想佢直身嘅，我要佢直身啦，咁你就用呢一個貼住底咁樣，咁佢就可以去到好直身，即係慢慢變成直身嘅效果。或者有時咧，你哋咪越拉啲泥越出去嘅，就呢一個咁樣清一清過嚟。咁就會乾淨好多，就方便你哋自己去做嘢啦。好，咁我嗱拉咗件東西出嚟先。咁我可能覺得咁樣就差唔多啦。可能我咁樣就已經收滿意足啦。咁啊見好就收咯喎。咁通常咧，因為你拉完咧入邊咧會有少少水分嘅，咁就攞個攞個海綿咧，索一索中間，抹一抹啲水分佢，因為咧佢 keep 住個水分咧就會 keep 住索入去嚿泥度，咁就會變咗嚿泥太淋身就會成個跌低啦。下一步咧，首先我哋準備咗呢一個嘅線先啦，因為呢個線咧其實係將佢 cut 出嚟嘅工具嚟嘅。咁之後咧就倒少少水當係潤滑嘅作用咧，因為佢線出嚟嘅時候。咁跟住咧你就喺呢一個啲水度咁樣刮，沿住最底或者你想 cut 嘅位啦，線出嚟，點解成個就出咗嚟？之後咧就用你手托住佢，就可以擺上去個木片度啦。